咁今次咧未跑已經行運先啦，有3大嘅好運嘅。Hello， 大家好，我係 CP。嚟緊禮拜日沙田會上演一年一度嘅國際賽盛事啊！逢親呢一日咧，個場面都會相當之墟冚啊！好多嘅朋友仔會專登咧入去沙田嗰度咧睇靚馬嘅。咁今屆啦，我哋嘅港隊陣容啊，繼續係相當之強勁㗎，有嘉應高升啊、浪漫勇士咁樣啦，去迎戰咧一眾嘅外隊馬。咁喺呢4場嘅1級賽嗰度咧，睇下我哋今年啦港隊代表會立到幾多個杯賽啦。咁啊，除咗咧嗰4場1級賽之外，其他嘅場次咧，其實個戲碼咧都相當之好㗎，有唔少一啲有近績啦，或者有質素嘅馬咧，都會咧喺呢一日咧出嚟跑咁樣嘅。咁而今期嘅馬膽啊，3場1號嘅勇者為王都係一匹好有潛質嘅馬嚟㗎。呢匹勇者為王其實2個禮拜前咧先至初次出賽嘅啫，配合潘頓跑4班田草1200米嘅，一如佢賽前啲大閘走勢咁樣啦，好有前速㗎，一早啊咬住啲2、3位咁樣。咁嗰場馬咧早段步速都幾快下嘅，咁難得啦，咁末段咧都冇拖慢到喎，咁以一個好輕鬆嘅姿態贏出嗰場賽事啦，而總時間咧亦都快過同日3班1200米嘅頭馬嘅，可想而知咧呢隻馬咧肯定係超班嘅啦嚇。咁今次咧未跑已經行運先啦，有3大嘅好運嘅。首先咧，本身佢係後備1嚟嘅，咁啊點知咧有隻正選馬退出咗，咁佢可以後備補上啦。咁第二啊就係揾到一個大內高手啊莫亞，咁大家都知啦，啱啱咧先至贏咗禮拜3嘅國際騎師賽啫嘛。咁仲要今次咧同場咧冇乜放頭馬嘅，佢排住個7檔咧，其實好有機會咧可以咧利用佢嘅前速咧早段咧殺到埋嚟，自己貼欄放咧，佢會幫到呢隻馬更加好走㗎。嗱，睇得足本版嘅，梗係想知道我今期另外仲有啲咩心水啦。嗱，講翻上期啦，介紹嗰3匹馬咧，咁都全部入晒3甲啦。咁我哋有付費會員咧跟足嚟買咧，結果都有唔錯嘅回報喎。咁啊，希望今期咧繼續啊3隻都有好表現啦。嗱，今期除咗介紹隻勇者為王之外，推介多另一匹嘅前置馬，就係1場2號嘅千杯不醉。好明顯咧，幕後咧一早部署落班啊嚟出擊嘅。咁啊喺前仗嘅時候咧，仲喺3班啦，咁啊初真程上去1400米嗰度，咁啊沿途快跟咧翻嚟末段咧先至力弱咁嘅啫。咁但係嗰場咧已經試準咗嗰隻馬嘅前速啦，同埋個氣量㗎啦。咁去到上一場啦，減9分落4班咧，咁即刻有啲飛喎，臨場10零倍嘅咋。咁啊索性咧自己放頭啊，仲要放得幾快喎！頭1000米咧做呢個57.72啊，算係一個幾快嘅步速嘅，仲要孭住個頂磅咧，翻嚟仲有個第3，只係輸俾嗰隻嘅一世美麗嘅個半馬位左右嘅。咁論個水準咧，已經係合格有餘㗎啦。咁今次咧，竟然咧唔需要再繼續孭135喎，孭少3磅132啊，對呢匹1000磅體重左右嘅馬嚟講咧，會有幫助嘅。咁再者啦，你睇落去成棚馬咧，亦都冇咩快貨馬喎，有機會咧7檔起步啊，憑佢一啲嘅前速咧，可以殺到埋嚟咧，自己貼欄操控咗個步速嘅話咧，佢會有着數嘅。希威森啊，只要佢咧嗰個戰意咧係冇問題嘅話咧，尤其是咧佢騎啲放頭馬咧個表現啊水準咧都會好嘅。咁希望呢隻馬咧可以咧喺呢一場嘅交代啦，咁啊再者啦，廖康銘啦喺啲大賽日嗰度咧，相信咧都會求一啲嘅好成績㗎啦。咁呢匹咧1場2號嘅千杯不醉咧，係今場啊好大機會咧會有更好嘅表現㗎。嗱，4場1級賽之中啦，其中2400米嘅香港瓶咧，向來都係外隊天下嚟㗎。皆因咧香港嘅大長途馬咧水準真係麻麻地嘅。咁啊再者啦，今屆咧嚟香港挑戰香港瓶嘅外隊馬咧嗰啲實力咧都真係咧又超級一啲喎。咁其中2號嘅班霸實力咧馬如其名啦，都有啲超級㗎嚇。咁啊上個月咧先至去咗澳洲啊跑墨爾本杯啦，咁啊配咗一個比較生手啲嘅薛海華。咁啊結果咧就早段啊比較落後啊，咁縱使末段咧可以咧追翻好多上嚟啦，咁但係都為時已晚，只係跑過第7嘅啫。咁睇翻啦，踏入2025年之後咧，呢匹嘅班霸實力咧，其實佢個水準咧保持得好穩定嘅。咁佢都慣咗周圍去㗎啦，又去嗰啲沙地啊，或者本身啲法國啊、英外嗰啲佢都周圍去走、周圍跑㗎啦。咁亦都咧交出唔錯嘅表現。咁其中前一仗咧，愛爾蘭聖烈治大賽咧，亦都贏咗馬，贏得好輕鬆嘅。咁今次咧嚟到香港㗎啦，配翻一個最熟手嘅麥文堅呢位騎師啊，咁係近年啦一個叫做最當起嘅愛爾蘭冠軍騎師嚟嘅，嚟緊咧都會客串啦嚟香港客串3個月㗎啦。咁呢匹馬最大嘅優勢就係佢咧係可以咧留前鬥後，喺末段嗰度咧會交出一個好強嘅後勁嘅。
咁啊，同場咧，你話譬如其他啲南加名城嗰啲近況係麻麻地啦，咁遠飛標槍可能係佢最強嘅對手，係通常咧應該都係呢兩匹馬啦，睇下點樣去龍爭虎鬥啦。咁但係以級數啊或者近仗嘅表現嚟講咧，我始終覺得咧稱先係呢一隻嘅班霸實力會高少少啊，咁啊所以我介紹埋呢一匹馬俾大家嘅。總結今期 VinPay 過三關推介，包括1場2號千杯不醉，3場1號勇者為王，同4場2號班霸實力，祝大家贏到開晒行。講咗我今期重心推介之後，到好拍檔 Dorothy 以動物傳心嘅角度去睇睇馬仔嘅神操狀況係點啊 ！Hello， 我係 Dorothy， 今日同大家睇嘅就係12月14號香港一哩錦標賽嘅馬。好，第一隻出場嘅呢就係神智勇進，佢俾我嘅信息就係輕鬆嘅，只係練跑啫。咁佢又冇乜太大嘅 data 俾我，都係努力咁樣去大步去跑去終點。嚟緊呢隻呢就叫做我哋都好熟悉噶啦，就係遨遊氣泡。咁氣泡仔呢，佢就同我講，佢話你睇下我好 fit 啊，我要努力啲，同埋我好有信心可以跑得好嘅成績。咁佢啊好努力咁樣跑嘅。咁嚟緊第三隻馬仔呢，就係港邊小區。咁港邊小區呢係外來馬嚟嘅。咁佢嚟到香港呢，佢就同我講，佢就話我試下香港嘅地先。咁佢都幾開心下，同埋呢。佢試咗一個草地，一個泥地，佢都係好輕鬆自如咁樣，就吸住香港嘅味道咁啦。咁嚟緊呢隻第四隻出場就係美麗同享。美麗同享同我講呢，佢話我要 keep 住美麗，你睇下我幾靚。咁美麗同享呢個身形好靚，好 slim 好瘦好 fit 嘅馬。咁啊，睇下佢嗰日嘅行圈狀態啦。好，嚟緊呢隻呢，就係叫做標之銀河。咁標之銀河呢，就嗰日就同我講，佢話我跑到出晒汗啦。咁佢好靚噶，佢啲毛色嗰啲毛水都好凌立立嘅。咁佢又同我講嘅嘢就係我身形靚爆噶，你睇下我好 fit 啊，我啲 muscle 都出埋嚟。咁的而且確係見到佢啲肌肉嗰啲線條紋係出嚟係好靚嘅。咁跟住呢隻呢，就叫做晉偉提。咁晉偉提呢，就話我係一隻好跑得嘅快馬嚟嘅，佢跑得都好快，兼佢個腳步呢好密腳嘅。咁啊，表現都唔差噶。咁我幾中意呢隻晉偉提。和平包呢，今日個心情就係輕輕鬆鬆啦。跟住有馬同佢拍嘅時候呢，佢就話我會盡力跑噶。嚟緊呢隻就鴻運帝王。鴻運帝王就話我順住個勢咁跑啊，我要快啊。佢可能知道呢個係大比賽啦，咁佢就話我要快啊，我要快啊，我要快啊。咁佢就不停咁講快啊快，個頭呢好挫住咁樣去嘅，越跑越快添。咁跟住呢，就睇呢隻叫陽光勇士。陽光勇士呢，今日就話你睇下我跑得快唔快，高唔高速。即係佢就話俾我聽，問我就覺得佢好似未盡全力啦。但係佢就話俾我聽，我都幾高速噶咁樣。但係我就覺得佢可以再快啲啲嘅。咁嚟緊睇呢隻呢，就好多人都熟悉噶啦。呢隻叫祝願。祝願呢日就同我講，佢話俾我 data 呢，話好勁啊。佢話我本身已經好叻噶啦。我好有鬥志嘅，即係其實都睇得出佢好有鬥志。
佢一定要碾贏人哋啲馬嘅。佢話我要衝啊，我唔可以停噶，我要一直咁樣就飆去終點，好靚。捉完呢隻馬我都要嘅呢一場。嚟緊睇呢隻合夥奔馳啦，合夥奔馳就話我順住個勢大步咁樣去練習嘅啫，我今日就唔會話點樣跑得快俾你睇嘅。佢只係跑就咁樣就跑去個終點。咁我睇下佢嗰日行圈啦，因為合夥奔馳都係一隻靚馬嚟嘅。咁跟住睇呢隻叫做手機標白，手機標白就話好輕鬆啊，都係大步咁樣去嘅咋，我都係練下氣嘅啫，就唔係話比賽咁。到其時我就唔同噶啦，咁佢咁樣講俾我聽嘅。咁到其時就睇下佢行圈個狀態行成點啦，佢會唔會有動態咁表現出嚟話俾我知啦。咁跟住睇呢隻呢，就叫做東貴司，東貴司就話哇好開心啊，嚟到香港，你睇下佢個動態就係我要跑啊，好輕鬆咁樣聞住香港嘅草地，聞埋香港個泥地味，咁啊輕輕鬆鬆咁，隻馬仔都好似幾長啊個身形，咁佢跑得都幾靚噶，身形都唔錯嘅。咁留意佢嗰日行圈狀態啦。嚟緊呢隻叫做巧獸生花，巧獸生花就話俾佢聽，是但啦，個泥地我又麻麻地，咪踩下慢步咁樣就跑去咯。草地呢就好啲啦，佢就話草地啱我嗰杯茶，我就跑快啲啦，咁樣就跑住去終點嘅。香港一哩錦標賽有選擇嘅有遨遊氣泡啦、晉偉提啦、陽光勇士同竹園嘅。想睇到我哋一眾主持臨場更加多嘅獨家心水方法，好簡單，只需要成為我哋嘅付費會員，其中一個選擇就係 One Day Pass，一日通行證，只需要50蚊啫，就可以由頭睇到尾，齊齊贏到開晒行。